我哋咧其實今年嘅香港館咧就係由香港原創品牌發展協會咧就帶咗我哋香港一共8個唔同嘅 IP 嚟到參加我哋嘅香港館嘅。咁我哋啲 IP 咧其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風格啦，包括有漫畫啦、有動漫啦，亦都會有一啲插畫啦，亦都會有一啲係原創嘅角色設計啊等等嘅唔同嘅 IP 領域咁樣咯。今年係我哋第2屆參加呢一度嘅萬博展啦。咁其實今年個反應其實都熱鬧，係啦，同埋都多咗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嚟到去參展啦、觀展啦。咁啱啱好似今日咁，我哋就接待咗好多，例如嚟自烏克蘭啦、俄羅斯啦，甚至乎埃及嘅朋友嚟到認識我哋。咁我哋都覺得係一個帶香港品牌嚟到大灣區發展，同埋去進行一個唔同交流嘅一個好好嘅機遇咯。咁我係一間嚟自香港嘅動畫公司啦。咁我哋做電腦動畫已經做咗20幾年㗎啦，係啦。咁我哋傳統動畫啦、AIGC 啦，同埋呢個廣告方面都係我哋嘅一個專業領域嚟嘅。咁我哋自己公司咧就由前年開始就會有我哋自己一個 IP 啦，比較耐少少就係我哋嘅 Hello 英雄 Hello Hero。咁佢係一個以英雄人物為主角嘅一個搞笑系列嘅動畫片嚟嘅。咁而呢邊呢個咧就係阿豪仔同 OK 姐。咁佢哋嘅靈感咧就係嚟自於香港出世嘅嗰對熊貓仔，佢個眼圈咧係 HO 同 OK 加埋一齊就係好 OK。我哋公司係做呢個比比森林嘅兔仔系列啦。咁嗰陣時係疫情嗰陣時開始製作啲潮玩嘅造型嘅。我哋最熱門嘅 IP 形象就係呢個比比兔嘅形象啦。我哋就會出呢個同出版社合作呢個出版漫畫咁樣嘅。大品牌都會帶下卡片，我哋再聯絡後續聯絡咁樣嘅。通常我哋揾廠啦，通常如果係立體設計咧，通常都係啲東莞嘅廠家咯，同埋有啲精品都係我見到係發貨地咧東莞咁咯，因為內地係最大工廠嚟嘛，好多香港人製作產品都係找內地。而我嘅 IP 咧，其實就係叫做夢想故事，咁其實一個環保嘅故事嚟嘅。咁我好多時咧，希望可以透過今次呢個展覽啦，可以介紹俾國內大眾知道，呢個環保嘅概念嘅 IP 咁樣。IP 嘅優勢，我諗就係一個跳板咯。始終香港都會係好多年歷史嘅一個國際之都啦，好似日本、英國、歐洲、美洲，其實都會好容易會接受一啲香港嘅品牌。上年嘅年中度啦，先至啱啱開始進軍大陸啦，叫做喺度曝光啦。現時咧，其實我就喺福田咧光合世界嗰度咧就進駐咗嘅，嗰度有我嘅產品嘅展示啦，同埋有售賣啦。其實好驚訝嘅一樣嘢嘅，我會覺得好多機會。所以我就話真係好感恩，俾咗好多機會我哋咯。差唔多1-2個月，我就有一次機會喺度擺展覽，係同各方唔同嘅機構同埋展場啊去合作。